灌咁多人食咧，真係好鬼香啊！味佢仲舐脷喺度，哎呀，好似好味咁喎！哇！呢啲真係呢啲先叫紅燒牛面噶嘛〜求其一餐嚟到順德北滘啊！依家好鬼興食夜面嘅喎，咩夜面啊？即係就晚黑開檔，做到凌晨4點，咁啊全部做嗰啲燒子麵嘅，就做5碗麵嘅啫。我今日專程去順德度睇下咩回事。北滘夜面館，即係佢有幾深嘅魔力啊！你睇下幾多人呢個時候啊！好多滿人喎。係咯，究竟咩魔力令到啲人夜晚嚟食麵啊？係咯。所以呢樣嘢我又好奇又好勝。有咩什麼事？這個面檔每天那麼多人過來的嗎？多的。很多人過來啊！你經常來吃啊？過來吃過來。過來吃過。要不要吃西施啊？又怕死啊！對我食。顧客睡唔着啊？顧客睡唔着，切兩個睡唔着。佢唔辣咩咁食？清湯。哦，好得意啊！嗰個小朋友戴頂帽有兩隻歌。你喂條俾佢，嗱，佢仲舐脷喺度，哎呀，好似好味咁喎。睇下夜晚收工，佢呢兩個書記整杯燒酒，整啲小菜，正到不得了。佢就係做幾種味道嘅啫喎嗱，麵啊5款，咁啊有少少涼菜咁樣樣嗬。每天做多少碗啊？要600-700碗。哇，好多人嚟食喎！哇，這樣癲嘅嗎？哇，這個麵看起來挺筋道的。這個是啊，這個是我們每天自己做的手工雞蛋麵。哦，口感很好的。要煮1分鐘對吧？我們煮到55秒。這裡很多的小年輕過來，直接那個續麵續幾次都不怕嗎？不怕，麵就是免費的，只要他吃飽就可以了。呢個冷河，嗱呢個冷河係精髓啊！過嚟冷河爽嘅呢邊。哇！你睇紅燒牛肉，哇正到，擺一個色仔嘅啫嗱，哇！紅燒牛肉麵呢啲先叫紅燒牛肉麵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呢個就牛雜，牛雜這個。哦，這個是鴨，醬鴨。哦。我流口水啦。個蘑菇切條點？睇下幾大個蘑菇，切條都可以拉到咁長，你睇下個蘑菇幾大隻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啲真係，呢啲先叫紅燒牛肉麵㗎嘛。那個臊子呢又怎麼？你這個能不能給我一點點啊？可以啊。我加錢。打個臊子，哎呦！哎呦，哇，正到成碗都唔同晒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啲先叫紅燒牛肉麵啊！係啊。喂，真係美華喎，好靚餸嗰陣時，我唔係好想飲燒酒呢檔，我好想飲喎。係。係嘛？啊，點樣先？唉，有啖呢啲爽下，過癮㗎嘛！誒，整個麵。哇！麵好筋道啊！牛肉喎，哎呀，好大粒啊！咁多人食咧，真係好鬼香啊！味，豬頭肉啊！哎呀。我試一嚿呢個咪嗱。好啊。清湯睇落去啲麵仲筋道，你望唔望得？係啊。有啲豬，哇！嗰個好好味啊！好似嗰香菇燉雞嗰啲味。Later。我嗰陣，老闆，續個麵。好。謝謝。慢用。哦，好的。哇！又嚟一個，老闆幫我拿個拐回去啊！辛苦啦。好。謝謝啊。真香。呢個時候再加啲香菜。香菜啊！哇！真係唔知佢點賺錢，難知喎，終於知點解咁多人嚟啊！咁多人食呢個嘢麵啊！究竟係幾國際啊！